Honda Stepwagon RK 升級慳油好力，可以安裝呢個 DTE Pedal Box。而家基本上就係掂住個油門都已經去，係之前就要俾到好深先上噶嘛。OK，而家就掂住，就已經有得去啦。OK，但係個轉數高唔高咧？轉數就唔高喎，唔高嘅，即係同平時一樣嘅啫。唔係平時個轉數會高啲。哦，平時仲要高啲啊？係啊，即係而家仲要低轉而又快咗。轉咗又肯去。哦，OK，亦即係效果又唔同咗喎又。係啊。如果長期咁樣做法，咪可以慳到油咯。都係啊。照道理就係啦。照道理就係啦。係咯。起碼以前你就要俾大油去響完先至去。上呢度就起碼要踩一半嘅啦個油門。OK， 仲要拉高咗轉數添啊。係啊。嗱，而家我哋斜到翻腳臂油，感覺點樣咧？完全兩樣嘢啦。係，平時起碼可以上翻車唔使呆喺度等一等。OK， 都會係有呆等嗰樣嘢喺度㗎。有㗎。係，尤其斜路起步添啊。係啦，而家我哋又試下由斜路起步啦。感覺點樣咧？而家就唔需要，即係好似頭先斜路平時嘅話，就要踩到好深嘅。係。即係直情係中間再多少少啦，先肯去晒嘅架車。OK。係啊，而家就俾少少就已經俾少少再多，咁就架車已經去咗好多啦。OK。係啊，個轉數又唔係話好高。好 OK。好啦，我哋如果任何模式都要轉嘅咧，咁我哋就停咗架車啦。好，我哋停一停先嚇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轉高咗一個叫做 Sport Plus 嘅模式啦。好，我哋咁咪直上啦，直上去埋呢條斜路，呢條斜路就會比較斜啲嘅啦。咁我哋前面有位咧就轉右，跟小巴行嘅，係啦。咁嗰度咧，其實就已經可能有唔同咗噶啦，同以前。呢度。有冇行過類似啲咁嘅路啊？都有。感覺上而家咧，而家唔使嗌，唔使上到好高轉先行得喐架車咯。以前要好高轉先喐噶嘛架車。OK。係啊。即係好辛苦噶咯，好辛苦噶。OK。係咯，你都唔想架車咁辛苦噶，可以安裝呢個 DTE Pedal Box 去優化噶。歡迎查詢，你可以 WhatsApp 63409933。或者係致電我哋27807943呢個公司電話，咁你就可以查詢到 DTE Pedal Box 嘅資料噶啦。我哋就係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德國 DTE System 香港代理。